各位你哋好啊！咁我相信咧好多家長們啊，我哋啲客戶朋友咧都會趁呢個暑假都要諗下有乜嘢去同啲小朋友去玩咧，會唔會帶小朋友去遊學團咧？咁啊，會唔會去英國嗰度探索一下嚟緊邊一度住好啊、讀書啊、校網各方面嘅？咁啊，如果真係諗住嚟緊呢個暑假同小朋友鋪排咗去英國嘅話，就唔好錯過去睇睇 London Square 全新一個項目啦。咁啊，今日我好榮幸啦，好開心咁啊請到 London Square 嘅銷售部嘅經理阿 Jason 咧，去介紹佢呢個最新嘅項目，最後一期啦，大家真係唔好錯過啦。OK，Hello Jason 你好。Hello Fred 你好啊。介紹一下呢一個項目，喂點樣咁賣點有咩正嘅地方？我哋即係啲客戶其實都好想投資倫敦嘅。其實大家都知道倫敦係真係最珍貴、最靚嘅地段嘅，成日英國㗎啦。咁呢個位置有咩咁好咧？呢個係非常好啊，因為其實佢係London 松溫步行到去 London Bridge Station 12分鐘嘅啫。咁你見到我哋呢個 hub area 就叫做 London Square Bermondsey， 咁我哋喺呢個區就叫做 Bermondsey 㗎。咁 Bermondsey 係一個係 arts and culture 個 district 嘅，咁所以係吸引到好多 young professional 㗎。咁我哋你睇到呢度，我哋步行12分鐘，頭先講咗去到 London Bridge Station 啦，咁繼續過咗橋嘅就可以見到金融中心，咁亦都可以行到去 Borough Market 嘅。OK， 咁10年內咧 Bermondsey 都俾Sunday Times name 咗係最好嘅地方住，within London 唔係淨係，所以within UK 唔係淨係 London。咁亦都有2個地鐵站可以 service 到嘅，咁係Northern Line 同 Jubilee Line。咁之後我一陣會講多啲嘅。30分鐘內都有好多唔同個 jobs available 啊 ，within 30分鐘。咁你有金融中心啦，同埋個 Canary Wharf 嘅。咁亦都有好多大學都喺London 即係喺 London 市中心喺度附近嘅。咁你見到呢個圖啦，咁我哋個盤就喺呢邊。咁你見到就係 Borough Market、London Bridge 金融中心、Tower Bridge、St Paul's Cathedral。咁你都見到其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 location。哇！非常 prime 喎，真係喺松溫嚟講，真係啊，又非常之方便，30分鐘嘅生活圈就去晒好多地方啊！真係。咁頭先講咗都係London Bermondsey 係一個好 arts and cultural 嘅 area 嚟嘅。咁我有 Fashion Touchstone Museum 啦，亦都有個 Glassblown Studio 同埋個 White Cube Museum 嚟嘅。咁 White Cube 係一個 Contemporary Art Gallery，New York、Seoul 同埋香港都有嘅。咁講翻我哋就個 connectivity 啦。咁步行可以去到2個車站嘅，一個係 Bermondsey Station，Bermondsey Station 就係一個Jubilee Line 嘅。咁 Jubilee Line 可以去到呢個 Canary Wharf 7分鐘，亦都可以去到呢邊，去到 Green Park Bond Street 15分鐘，亦都去埋 Baker Street 嘅。咁我哋亦都有一個 London Bridge Station，London Bridge Station 就12分鐘可以去到㗎啦。咁 London Bridge 咧就有2條線，即係一個大站嚟嘅，一個Northern Line 同埋一個呢個British Rail 啦。咁 British Rail 咧，咁你見到 Thames Link 可以去到呢個King's Cross 啊，或者去到 Gatwick Airport 半個鐘頭內都可以去到嘅。咁 Northern Line 嘅話，你見到可以呢邊去到 Tottenham Court Road， 或者呢邊去到金融中心，再落嘅就可以去到 Battersea 㗎啦。咁我亦都相信好多families 都會有對呢個盤有興趣。其實我哋1、2期都見到係好多爹哋媽咪係買咗啲單位俾啲小朋友讀書嘅。咁你見到我哋小學啊、中學啊同埋大學嘅，咁99% 都係俾Ofsted rating 呢個 outstanding 或者 good 嘅。咁呢個都係 within a 30-minute commute， 30分鐘內可以去到嘅。咁講翻個盤啦，咁我哋就最尾嗰期123個單位嘅，分2座嘅。咁我哋今日就推緊呢個 Moat House 55個單位，1房、2房、3房單位都係 available 嘅。咁我哋 Q4 2028年收樓。999年嘅 leasehold 嘅。咁呢個有咗模型啦。咁我哋今次 release 上去最尾個 phase，OK， 咁就 first phase 呢座嘅55個單位，1房、2房、3房 units 嘅。想留意多呢一個項目嘅，咁記得 follow 我哋柏斯國際啦嚇。咁就我哋可以俾你加單，甚至係帶你安排去睇睇呢一個項目。OK，多謝各位。